德甲组联赛啊，呢场啊系第二周嘅赛事啊。粉红色波衫嘅就系森巴，金色波衫就系上届嘅亚军球队啊，明辉答案啊，明辉答案啊，实力有几劲啊，真系已经唔使多讲啦。呢对啊沙田班霸嘅球队啊，系上年啊唯一啊两次都面对深通联未输过嘅球队嚟嘅。咁啊，森巴呢球，邓少奇俾佢左手边，然之后明辉达望抢到波啊，然之后试下趟射啊，好彩森巴嘅龙门啊，身手相当好啊，瞓地呢下扑翻出去啦。值得留意啊，可以留意森巴粉红色波衫嘅 keeper， 呢场波啊救咗好多球波。咁啊，暂时咧森巴咧两战咧一胜一负啊。咁啊，明辉达望咧暂时啊排喺榜首啊，四场波啊三场赢一场输。输波嘅时候啊，系输俾永联先啱嘅。输俾永联6-0嗰场啊，真系有啲令人意外啊，估都估唔到啊！竟然大部分嘅失球啊，嚟自嗰场波嘅赛事啊。咁啊，见到啦，森巴呢下俾个右路，然之后细路仔刘建华嚟个 C 射啊，试下远射啊，望落去啊，弧度都几靓啊，但系唔中龙门。跟住明辉大望，啄个个头波喺中间啊，俾森巴防守球员打翻上嚟。然之後咧，掛喺個左手邊啊，試下遠射啊！好在明輝打望龍門啊，一手抱入懷啊，接住咗。跟住森巴開出龍門球啦，啄過個頭波，明輝打望 head 翻出嚟，剛剛好啊！上半場啊，完場啦。上半場啊，交戰咧，好似啊，多數啊，麻麻地啊，就唔係話好多攻門啊。咁啊，明輝大望嚟腳施射啊，射下左腳，但係啊，彈翻出嚟啊，第一時間補飛啊，仲有球員執個死雞啊，六號仔黃瑞琪，不過射咗柱邊，唔中龍門。跟手嘅又係黃瑞琪喺左手邊啊，推過去一吸啊，吸翻咧嚟，俾翻出去大位冇人啊，俾防守球員森巴嘅打翻出嚟，然之後俾翻14號仔何培基搶到，試下硬骨一腳，然之後又係呢個六號啊，黃瑞琪啊。眼軍過去，又是柱邊出界。何培基可以值得留意啊！明輝達望嘅主力球員啊，哇！呢下波啊，踩住對方個身位啊，轉身射埋去啊！如果射遠處啊，會更加理想啦。1-0啊，冇難度啊，到時呢球俾得靚噶。好在森巴龍門出位出嚟封得快啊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森巴呢個 keeper 係有翻咁上下料子啊！跟住明輝大望，哇！呢下通眼渠通得靚啊，90號，你要衝呢下，哇！真係精彩嘅片段啊！呢下傳聞你要衝啊，通眼渠通得過咁靚啊，俾翻出去中路啊，射過去。咁啊，話口未完咧，森巴呢下界球咧，趙偉基咧爭啲可以打開紀錄噶啦，又係柱邊出界啊！跟住明輝大望中間攞到波，然之後過到兩個人罅中穿插。然之後試下起腳，不過食唔應個波咧。90號，你要衝啊！就係頭先通坑佢，靚到爆炸嘅球員啦。呢下明輝大望射啊，人罅中啊，竟然啊俾佢揾到條血路啊，射埋去啊，好在森巴龍門擋出。然之後轉個方向都係明輝大望攻勢，喺左手邊會唔會分出去咧？直接分出去龍門困到啊！竟然擺咗個烏龍啊！呢球波梁偉棠。慘啊！佢自己都估唔到啊！睇翻慢鏡啊！呢球波明輝達望喺自己左手邊啊進攻啊，俾過去前面，然之後推落去底線啊，射埋去啊，點知啊 keeper 擋一擋啊，改變咗個方向啦！唐偉航咁啱啊，衝緊去嗰個位置啊，點知啊射埋去龍門個位，收呢啲波啊，收都收唔到油啊！去到比賽尾段噶啦，真係～咁樣啊，輸一球真係唔抵啊！最終啊，森巴0-1落敗啊！